好多人知道嗰個萬金油治流感方法嘅，係佢哋應該要做啦。你一個傳5個，跟住叫人哋再傳俾5個，咁啊好快全部。即係你哋唔做呢，咁我哋唔理，因為我自己做呢，我唔想干擾個宇宙嗰個軌跡太多，對我唔好啊。我擔唔起啊，即係做價量。咁你啲人聽到唔做，咁咪唔做咪等佢該死唔使病咯，係咪？我祖師有其中一個師叔，唔係師叔祖啦，師叔祖啊，就真係做價量啫嘛，成個縣城嘅瘟疫，佢走去作法平息咗之後自己死，佢知自己死，知自己死，力大啊嘛！你有啲人走去啲病氣走過嚟，你擋唔到嘛，因為佢每個人有佢嘅數喺度噶嘛，嗰個宇宙嗰個大憲章，你一做緊，但係你哋分開晒咧，自己就傳下咧，佢又有緣分見到呢條方，佢肯做咧，咁咪即係命不該絕咯。就聽其自然啦，你會黑燒咧危險嘅。第二個問題。